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 Watchability 手錶實驗室啊，嚟到今日最後一條片嘅推介。咁啊，2025年嘅1月26號啊，咁啊豬仔咧今日有啲事會早少少走啊而家夜晚嘅8點鐘咁啊豬仔咧就今日會早少少離開公司，係啊，今晚同聽晚都會早少少嘅。咁啊，聽晚就係返自己屋企做節啦，今晚咧就係辦啲年貨同太太去。咁啊嗱，今日呢一隻壓軸推介咧係 Watchability T Traveller。咁呢隻咧係 T Traveller 係咩咧 ？TI 咧就係 Titanium 咁今日介紹呢隻係 T5 嘅 Titanium。咁我 show 嘅 Titanium 俾大家睇下先，打開咗，哇！好正嗱，好多時咧有啲 Titanium 嘅潛水錶咧個錶徑比較大隻啊，有啲錶迷咧就未必接受得到。但係咧今次 Watchability 咧攞出嚟做呢個賀年優惠咧好有型嘅一隻 Titanium。咁佢有幾大嘅賣點喎？第一，佢用上咗黑色啦黑色嘅鈦合金咁好有型嘅。第二咧就係佢錶徑咧比較細隻少少細隻少少，同埋咧佢係一個 DLC 嘅圖冊咁啊攞隻錶出嚟 show 俾大家睇下先。嗱，錶盒咧就有個設計啦，做咗一個拉推盒啦，跟住咧就有一個 warranty card 啦有佢哋嘅 warranty card 嘅。好啦，咁錶盒咧上面都寫住咗 Watchability 啦，做咗一個變色嘅一個幻彩色嘅一個 logo。好啦，咁啊俾大家睇下個錶先。嗱，手錶咧就用上咗藍寶石嘅玻璃錶面，跟住咧用上咗呢個油壓嘅錶盤油壓嘅錶盤設計好有型嘅。嗱，黑色咧本身俾人一種感覺咧就係黑掹掹冇乜嘢睇，但係 Watchability 呢一隻咧就打破咗呢個傳統啊。點解咧？嗱，佢黑色錶面夠黑之餘咧，佢中間做咗唱片盤紋。見唔見到啊？油壓嘅唱片盤紋，咁所以油壓嘅唱片盤紋咧，同普通絲印嘅感覺咧就好唔同啊！油壓面咧就會比較有質感一啲嘅你見到個凹凸起伏咧，嗰啲坑紋咧會深一啲嘅。另外咧，有冇見到咧側邊用上咗阿拉伯數目字，用上咗紗面嘅呢度側邊做咗紗面嘅，好有質感嘅一個錶盤啊！同埋咧，佢用上咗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做咗藍寶石玻璃錶面嘅，咁係一個 GMT 嘅機芯嚟添啊，搭載住 NH34 嘅 GMT 機芯。嗱，其實咧 NH34 嘅 GMT 機芯咧，大家一定唔陌生噶啦。前嗰幾日咧，豬仔都介紹過呢個不鏽鋼嘅 Spotfly 豬帶嗰一隻，亦都係用上咗同一個機芯噶，呢個 NH34 嘅機芯。咁呢個機芯咧就係一個帶有兩地時區時間嘅機芯啦，係一個 Office GMT 嚟嘅咁嗱，有啲人咧對 Office GMT 有一個誤解喎，就係咧係咪渣啲低級啲啊會 True GMT 係先係真 GMT 呢個係假 GMT 嚟嘅其實唔係，呢通通都唔係。其實咧睇你個用法嘅當你如果譬如我哋身處於香港嘅話啦人身處於香港嘅，但係我哋有親朋戚友咧喺外地嘅話咧，其實咧用呢個 Office GMT 會比較方便一啲噶咁如果用 Traveller GMT 或者叫 True GMT 咧，就係我哋成日會飛去外地嘅，就會用 Traveller GMT 會方便啲。咁其實睇個用法嘅咁好多香港人咧嘅親朋戚友都喺外地啦有啲可能移民咗啦喺英國甚至乎喺其他地方嘅。咁所以咧有呢個 Office GMT 嘅一個 GMT 嘅功能嘅，帶有呢個功能嘅手錶咧，其實都方便嘅。好啦，咁全鈦合金嘅外殼啦，嗱，其實咧如果 T5 咧要做到呢個扭紋咧呢個錶殼做到個扭紋咧，其實都比較少㗎。一般嚟講咧，都係做咗普通拉絲或者拉絲間拋光啦咁有我哋嘅熟悉嘅藤壺啦大隻少少嘅。咁呢個咧就細錶徑啦，亦都係佢嘅賣點啦。咁你見到原藍寶石咧就做咗一個 coating 啦做咗一層 coating 喺度嘅防反射塗層嘅，再加上咗咧圓邊嘅位置咧，見到做咗啲坑紋幾靚嘅呢個錶殼。咁錶冠嘅位置咧就有 Watchability 嘅 logo 喺度，有一個 W 係佢個 watch 嘅第一個字。咁亦都呼應翻12點位置嘅 logo 嘅。咁睇下佢有冇超強夜光先嗱，Titanium 咧有幾個好處喎。第一就係佢夠輕身啦第二咧就係佢比較耐磨一啲啦硬淨一啲，耐磨一啲嘅韌性高一啲咁咧嗱，夜光方面咧 OK 都有世界級夜光佢寫住咗佢用上咗呢個日本嘅 Superluminova 超強嘅夜光咁亦都係個夜光非常之光亮嘅咁時分秒針加埋 GMT 針加埋
阿拉伯數目字同埋圍邊內影嘅點點都帶有夜光嘅。呢隻錶仲有帶埋200米嘅防水嚇，係一隻 diving watch 嚟嘅，所以可以叫做 Tea Traveller 就係咁解啦。因為咧去旅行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去游水得唔得啊？冇問題啦嚇，當然係可以啦。200米嘅防水啊，咁啊再加上咗碰碰撞撞有冇問題啊？除咗鈦合金內膜之外咧，佢仲有埋藍寶石玻璃錶面搭載住，咁所以咧非常之韌性高啊！成隻手錶都係咁啊。錶冠啦做咗螺旋式鎖錶冠喺3點位置嘅，咁有陣時潛水錶咧我都認同有個客嘅，佢唔係咁中意4點的啊，擺喺3點位置咧就好似正裝啲個感覺嚇。咁啊同埋細錶徑咧嚇有佢細錶徑吸引嘅魅力嘅嚇。咁啊嗱呢隻錶咧就個錶徑目測咧應該39M 左右嘅，尤其是黑色咧更加望上去細隻少少嘅。好啦，個 ending 位啦，睇一睇啦嗱，佢做咗快插同埋做咗實心 ending 啊，做咗 titanium 嘅錶帶都係黑色嘅啞黑色嘅 titanium， 好有型啊！咁啊呢個就同藤壺隻顏色有少少唔同啊，呢隻實黑色啲嘅型仔啲嘅，佢就唔係灰黑色，係實黑色啲嘅嚇。咁啊做咗 DLC 嘅呢個鋁鑽塗層。咁啊，另外咧就係呢個錶扣上面咧都有 W 字樣嘅 logo 啦，呼應翻佢前面嘅 logo 嘅。撳掣打開做翻黑色嘅，不過就做咗薄橋啊 titanium 嘅。如果做埋厚嘅 titanium 咧會更加好。咁佢做咗薄嘅 titanium 做翻黑色都好嘅，起碼唔係做銀色先，因為好多時咧做咗灰銀色咧就破壞咗成個感覺。咁錶底咧就反而用上咗灰銀色嘅錶底啊。咁錶底咧就做咗一個透視嘅底蓋，螺旋式透視嘅底蓋，寫住 automatic GMT movement。跟住寫住咗呢個200米嘅防水啦嚇，寫住咗呢個 sapphire crystal 同埋寫住咗 stainless steel 嘅嚇，寫住咗呢個sorry 唔係 stainless steel， 講錯咗 all titanium 啊 all titanium 唔係 stainless steel 啊，習慣咗講錯咗呢個 all stainless steel 嘅。好啦，另外咧我睇下個陀片先，個陀片咧都印有 Watch of Bollinger 嘅 logo 喺度啦，寫住 NH34A 嘅機芯24石嘅嚇，咁啊上面甲板咧做咗啲拉絲花紋啦嚇，咁啊有塊膠膜喺度就唔係花咗嘅，放心啊。咁好啦，咁啊嚟有快拆嘅錶扣啦嚇，咁可以自行更換錶帶啦。其實換一條膠錶帶咧都可以，不過我自己覺得咧Titanium 咧就保留翻鈦合金帶咧會更加正。咁錶帶呢個錶椅呢個寬度咧就係講緊20mm 左右嘅嚇，20mm 嘅寬度嚇，20mm 嘅。好啦，跟住咧我哋睇一睇成隻錶個佈局先。嗱，我哋試下向下轉動，放開咗錶冠先。嗱，個錶盤好有型啊！我自己覺得佢嘅配搭咧，唱片盤紋再加上咗沙面嘅油壓紋，咁樣做得好靚啊！剔起咗有停秒功能嘅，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6、7點零鐘附近嘅位置。半格我哋校嗰個力槍，sorry 啊，佢嗰個日曆槍向下轉，騰正個格數，好校個力槍嘅，向上轉，校個獨立校個 GMT。咁嗱，佢呢個 GMT 咧就可以咧支指針咧指住內圈啊，有冇見到啊？方便啲嘅。其實咧比起精工個設計咧，我自己覺得呢個仲更加易睇啊，因為咧佢有個內圈啊，咁指住咗咧好清晰易睇嘅就可以將個兩地第二時區時間咧就可以用呢支 GMT 針咧指住個內圈，就唔使睇個內影啊因為咧Seiko 5 Sport 嗰隻咧就睇個內影。我自己覺得咧 Watch of Bollinger 咧呢個喺個平衡功能同埋平衡呢個美觀度嚟講咧，我覺得佢做得更加好。因為咧 Seiko 5 Sport 嗰隻雖然係靚嘅，嗰個擺咗喺個內影邊框嗰度，同埋擺咗個 bezel 嗰度或者咁，但係咧因為咧睇翻咁樣睇嘅時候咧比較遠啲就難睇啲。咁呢個直接指住個小內圈咧就更加易睇。好啦，咁啊嗱，呢個錶咧撳翻入去咧校完晒之後向上轉動鎖翻個錶冠。大概2圈半3圈左右啦，鎖翻個錶冠嘅。好啦，成隻錶嘅總重量咧，磅一磅俾大家睇下。嗱，呢隻錶嘅重量咧就去到講緊係99個 gram 啊，100個 gram 都唔到啊，好輕身嘅。好啦，另外咧我哋睇下呢隻錶咧嗰個直徑方面又點咧？嗱，直徑方面咧就去到講緊係39mm 嘅錶徑嚇，39mm 錶徑。厚度方面咧就講緊係13mm嘅厚度，而甩to甩咧就去到講緊甩to甩46嘅。好啦，咁啊嗱，錶徑咧就錶仔細細，個感覺咧就功能咧搭載住個功能。咁啊亦都係有 titanium 啦、藍寶石玻璃錶面啦、200米防水啦，同埋有 GMT 兩地時區時間嘅。好啦，呢隻 Watch of Bollinger DLC 呢個塗層，再加上咗藍寶石玻璃錶面 Superluminova NH34 嘅日本精工機芯咁啊非常超值嘅咁啊豬仔推介幾多錢咧？嗱，如果有印象咧不鏽鋼嗰隻Seiko 5 Sport 咧，其實用同一個機芯啦不鏽鋼外殼咧都要去到2000幾蚊嘅啦豬仔2200到2400幾蚊不等啦。咁呢隻 Watch of Bollinger
T5 嘅 Titanium T Traveller 咧，究竟幾多錢咧？嗱，佢建議零售價咧就應該係400蚊美金左右啊，390、400蚊美金，around 3000零蚊港紙度啦嚇。咁豬仔推介超筍價呢一隻Michael Brandt 一隻Watch of Bollinger 咁豬仔推介超筍優惠2728、2728、2728。好啦，咁中意隻錶嘅你，心動嘅你，千祈唔好猶豫啦。咁嗱，戴上去咧好貼手嘅，好有型一隻，好輕身，亦都99個 gram 嘅一隻呢個 T Traveller。一個藍寶石玻璃錶面啦嚇，咁呢隻係油壓錶盤添，仲要有埋。好啦，中意嘅你，心動嘅你，千祈唔好猶豫。咁我同供應商咧申請咗有4隻優惠，有4隻優惠嘅嚇。咁數量有限2730蚊買到一隻 T5 嘅咁靚嘅一隻T5 嘅 Titanium Mechanical 嘅 GMT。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 Watch of Bollinger 嘅推介，賀年優惠2728、2728。我哋下集見啦！心動嘅你盡快揾我啦，有翻1年保用，有翻原裝盒，有翻保用證嘅有翻我哋收據，做翻1年保用噶。好啦，我哋下集見，拜拜。